咁因為我本身就已經有跑過步嘅習慣啦，咁因為都太耐冇跑啦，咁需要一啲我哋叫做 recover run 嘅一啲舒服啲嘅輕鬆啲嘅步速啦，同埋一啲距離啦，咁令到你個身體要去重新再適應翻或者習慣翻，你有一個一定嘅運動量咯。咁我哋叫做 recover run 啦，咁一開始我都會做翻啲 recover run，咁去令到身體適應翻，我要之後跑一個長啲嘅 distance 啊，或者係一啲快啲嘅速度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嘅 first step 啦。咁亦都睇咗一啲文獻啦。咁其實就係話點樣去訓練你嘅肌肉嘅嗰個乳酸度啊，可以適應嘅乳酸量啊，或者點樣增加嘅，係啦。咁呢個都會擺喺呢一個 recover run 裏面嘅，係啦。咁其實就係佢需要嘅係叫做咩呢？以一個慢啲嘅速度，咁去令到你嘅乳酸量，即係肌肉可以承受嘅乳酸量，慢慢再增加上去，而唔係一次過將佢增加到極限咯。係啦，咁呢個就係我睇嗰個文獻裏面嘅一個瑞典嘅研究出嚟嘅，係啦。咁呢個都會擺翻入去嘅。